江華 Kman 好耐冇見你哋啊！你哋好嘛？唔係好耐冇見咗，成日都見。咪啱啱見到。嗱，你啱啱喺呢個咩啊？邊度翻嚟啊？車禍嗰次啊，咁就喺417又見啦，天使心又見你啦。你知唔知早輪咧有好多人提醒翻我哋？金玉滿堂金玉滿堂冇錯啦。因為其實咧喺金玉滿堂咧同你一齊拍嗰陣時咧，大家一齊個氣氛唔係好多嘅啫喎，嗬。即係大家對手嘅。對手氣氛唔係好多係咪啊？好少啲嘛。係好少啊。有冇兩場啊？有，你去到我哋嗰條村嗰度，即係又起碼有10幾場戲嘅。有。咁最近咧，我知道咧，你都會同影音使團咧拍一個真的戀愛了啦。咁其實可唔可以講下你嘅角色咧？我角色就即係一個中年嘅男人咧。都應該係啦。唔係老年已經偷笑。好彩唔係我講嘅啫。咁啊即係講佢同個太太咁樣，就大家都其實呢啲問題係好多而家時下夫婦有嘅問題，社會上有嘅問題。因為結咗婚之後，大家越嚟越少嘢講啦，咁就大家都係喺自己個世界裏邊啊，硬係覺得對方咧就唔係好明白自己啊，唔係好了解自己啊。咁然之後佢咧就成日咧就感覺到同以前初戀嗰個女朋友咧就係最美妙嘅，最開心嘅，嗰個咧就最了解自己，即係等於而家啲男人幻想嚟嘅啫。幻想咁佢就成日等咯，即係等嗰個初戀嗰個女仔出現咁，想去見佢啊，咁終於等到啦去見佢，原來佢又結咗婚啦，生埋仔嘅。我聽聞咧，你好中意呢個角色喎，點解啫？其實我中意呢個角色係因為我中意係喺影音使團裏邊有一個咁樣嘅數碼電影。因為以往我覺得即係俾我感覺啦，影音使團佢哋製作嘅福音電影啊，咁今次開心嘅就係話，竟然喺我嘅意料之外，我係諗唔到會有一個咁過癮嘅角色啊！喺影音使團嘅製作裏邊啊，即係福音電影裏邊咧，一個咁過癮嘅角色，所以我睇完嗰個劇本之後咧，我覺得好感恩，好興奮啊！好興奮，好興奮，好感恩，因為我覺得神真係好有力量，即係同埋我一路以嚟我都覺得係福音嘅電影應該係多元化啲嘅。冇錯。咁會吸納一啲嗰個年紀啊，係啦，嗰個層面咧會闊好多，講好多，咁亦都嗰個題材亦都要闊。